bring 隻嘢。咩嚟㗎？今日家姐翻嚟咯，嚇！出現啦！你有冇諗住？你有冇諗過你着一件咁嘅衫會嚇親人㗎？冇喎，入面係睡衣，係大口仔睡衣，得意大口仔睡衣。認得咗你個樣，你個樣好搞笑。你會睇 comment 啊呢排？好啊！咁你遲啲睇下啦。咩 comment？我睇緊今日嘅人數幾多先？家姐，你可唔可以望下鏡頭先啊？唔啊！我會打格仔嘅喎。你又講呢啲嘢呃我？哇！點解有隻嘢嘅？哇！邊度？喂呀！邊度啊？唔係啊，但係真係有啊！喂呀飛隔離啊！喂呀！乜嘢啊？有隻蟲啊！頭先見到黑色嗰啲果形啊，見唔見到啊？不過飛走咗，你咁樣撥走嗰時候。你又呃我！咁條片就到呢度啦，大家拜拜。因為講咗咧考試温即係出唔到片啦，但係呢啲片都係出到俾大家嘅呢啲咩片嚟㗎？日常片。要你啊拜拜。我係一隻佬，開始咗啦！我係一隻佬，係啊，一直都唔配合我嘅，有咩講啲嘢啊？我係一隻佬。